许生，上次唔记得问你有冇兴趣一齐杯嘢啊？你惊啊？董生知唔知噶？会唔会唔系咁好啊？有冇人同你讲过咧？你怕丑个样仲可爱啊？咁你想去边度饮啊？董生，董生，许生，坐啦。上次咪同你提过，话想你过嚟帮我手，点啊？有咩谂法啊？首先我多谢阿董生你咁赏识我，但我同阿杜生无论系谂法上定系处事上都好夹，所以我唔想贸贸然咁辞职。你知唔知你公司嘅规模同市值，比如天生物医药大几多？你喺佢度唔会有咩作为，过嚟我呢边，我会俾好多机会俾你大展拳。你有冇听过 KMN 啊？有研究讲过，一般人类寿命极限是120岁，但现今世界人类的平均寿命只得80岁。我哋公司嚟紧会推出一只新的保健产品 ProU， 成分是改良过的 KMN。呢个产品可以将人类的寿命提升到120岁。如果你过嚟同我合作，帮我做只升级版，我哋一定可以比而家做得更好。会面唔好咩 ？KMN 我有听过，但我冇研究过，所以董生你都系揾另外一个人帮你啦。杜文斌俾几多钱请你翻去，我可以俾 double， 只要你肯过嚟帮我手，开咩条件都得。董生，有阵时有啲嘢唔系条件嘅问题。董生，你由头先入嚟到而家，眼金金咁望咗 JJ 好多次，你估我唔知 ？Sorry 啊，唔使 sorry， 中意咪攞去咯。我咪同你讲咗，你想要乜都得，只要你肯加入我公司，日我都去俾你。俾我。宋小姐，你上次俾我嗰啲医学杂志咧，我睇晒噶啦。啊，宋小姐，其实我仲有嘢做紧。我知道我知道，我唔会阻你好耐噶咋。其实咧，我有少少嘢想问你嘅。你上次个 research 咧，访问咧，我就唔会做噶啦。老实讲啊，我觉得我嘅 research 都冇新闻价值。如果你真系想做嘅，应该做一啲对社会有正面影响嘅报道。咁你觉得咩有新闻价值啊？真相，你唔好睇做药嗰啲人，个个头上面都戴住个光环，其实呢一行好黑暗。做药话就话系造福人群，但其实个个都系唯利是图。但系药厂都要先揾咗钱，先有资源研发新药噶，咁佢哋当一个生意咁做，都无可厚非啊。你真系好天真，有阵时睇嘢就要睇深入啲嘅。呢一隻健康產品就嚟會推出市面，我研究過佢入面嘅成分，發現有啲唔妥。有啲咩問題啊？
有咩問題你就自己研究下佢嘅成分，研究下間公司，甚至乎研究下個老細啦。哦，我仲有嘢要做，我唔送你。Hello YouTube 嘅观众，记得 subscribe 我哋呢一条嘅 channel 啦 ，like 埋呢条片，揿埋个钟仔，咁就唔会错过我哋每一条新片啦。